咦？唔需要頭點咗？你揀一隻。阿Hayden咧坐前邊，Hayden坐後邊。呢隻箱係咪你㗎？係啊。重手坐後面。我坐後面。我坐後面。坐嘅啫。Beautiful. Oh, burning. 你睇住佢咯喎。係啊係啊係啊。OK 啊，得啦。你哋唔好爬住。好，唔好爬住，喺度。唔好爬住，唔好爬住。坐後啲，坐後啲挨住個 OK， 係啦。你哋坐穩先，唔好俾嘢艇反。呢位嘅咁樣。我都冇隻充電。坐唔坐得穩？坐唔坐得穩？兩個坐唔坐得穩？出聲啊你！等埋我哋。好，阿妹你坐前邊。阿妹坐前邊。OK， 坐唔坐得穩？嗱，你隻掌咧擺喺水裏邊，擺喺水裏邊。啱到啊！咁大風。呢度一齊轉翻過嚟呢邊。Hey stop！ 好冇？嗰個。好，咁你船頭指住佢啦。你哋要合作嘅。你哋個方向啱噶啦，繼續去啦。嗱，啲石頭就唔好撞，見唔見到嗰度有石頭？淺水就唔好游過去，全部游深水區，得唔得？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會唔會 keep 住 left right left right？Ellie， Hello。我哋而家喺西貢度爬獨木舟，挑戰緊爬去呢個島。返個灘度，準備上岸。OK， 上去。啊？你哋啊？拉個船頭上嚟啊！OK， 唔使咁高，唔使咁高，拉。即係如果你落水，即可以除鞋。你落水就除鞋咯。哦，好啊。咩？Dude, look inside. It's beautiful. It's so track. 係，你哋喺邊度啊？而家？我哋去餐餐。我哋而家喺一個島裏面。喺個島度啊，一個荒島喎，乜都冇喎。有嗰啲
你哋點嚟㗎？我哋獨奏空咗。啊？我哋用咩嚟㗎？你哋？用呢個 boat。哦，邊隻係你嘅 boat 啊？指俾我睇下。一陣間我哋要拉翻去拉翻個船過嚟喎，落海喎，識唔識啊？你哋要合作嘅喎。啊！一陣間我哋去邊好啊？你睇下啲人去邊？佢哋去另外一個沙灘喎，不過出邊咧又再大風啲啦。啊！出去指控制艇啊，等我哋啊！盡量保持原位，唔好喐。OK， 爬出去啦！你上咗沙灘㗎啦！喂，你唔好咁樣又上又落。你爬出啲先，你爬出啲等我哋。唔好去石頭度，上船，上船。Let's go, let's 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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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能唔能講啊？OK， 而家上岸啦。喂，你望下水底，水底睇下有冇石頭。黑色咧暗嗰啲咧就要石頭嚟㗎啦。OK， 上岸咯喎。對準個船頭，對準船頭上岸。This way。對準啦，對準船頭，冇尾啊！嚟加速，喂，地下好多石頭啊！嗱，落嚟。如果唔係，你玩完之後發現冇一隻艇㗎。坐低。坐低啊！喂。哇！好清啊！呢啲水，係嘛？我哋好似係變咗喺度拉魚。呢個位好靚喎。有啲水幾清？掂啦？掂咗啊！使唔使除救生衣啊？呢度冇浪，好靚，好清啊啲水。花生醬，花生醬。做乜嘢啊？冇嘢啊嘛，你見到啲咩啊？哇！呢個灘好正。
係啊，我都第一次嚟咋。啲位真係好靚。我撐過，但係冇試過咁清咯啲水。好滑係咪啊？黃金海岸都唔夠呢度靚喎。好清啊啲水。你喺度做咩啊？咩嚟㗎？沙。哇！咁樣好靚啊！下面都開咗啦。望下啦！3、2、着拖鞋，着拖鞋。行啦。做咩啊？得啦，揾翻自己隻艇，揾翻自己隻艇先。可能隻艇唔見咗啦，我哋要游翻去啦。游唔游到啊？但好大風喎，啲風會吹走你喎。哇！吹到你凍添，唔好再嚟掉啊！喂，想點啊？喂，唔好玩啦！遞翻個身啦，上船㗎啦。上船啦！邊個方向啊？好唔好玩啊？我驚你哋攰啊！ I'm drowning. Is it cold? Yeah, very. It's not deep, I'm drowning. I'm actually drowning. Let me get back. OK， 你試下上唔上到你？哦。其實唔會上唔到嘅，最緊要隻艇唔好煩咯。下面有冇魚啊？冇，唔係冇嘢㗎。你落唔落啊？唔係，你唔係話會？我先多一次。我哋嗰陣我冇睇。係嘛？但係唔係。You don't have to. Let it get off. It's going to fall my racket. 得，你放鬆，唔好急，解開佢啦。我係呢邊人啊。Ellie 唔係呢，唔係。攰唔攰啊？